架車咧走咗，冇車我哋咩？點算啊？冇所謂，我載你去啊！你載我有車啊嘛，咩車啊？你睇咪知咯。哦，行啊！好啊，坐你車。有咩車啊呢架咯， ？Serious？唔係講笑㗎。坐電單車？係啊，好驚喎！唔驚嘅。你得唔得㗎？唔㗎，我我成頭笠住個頭笠啊！我成頭膠喎！笠住個頭笠，我冇事啦。我頭髮唔可以整亂嘅喎。去到嗰邊，我幫你整埋佢咯。我又係髮型師，係嘛？就咁啦。我而家好似準備去做手術咁，做乜嘢？做乜嘢？我個頭髮係咪大過頭，大到佢吸唔晒啊？是但都有佢。喂，好驚喎！不如坐翻的士算啦，我哋好唔好啊？哎呀，唔好囉嗦啦，做翻。好驚啊，張雨晨！以為我哋既然都自己揸車去咯，係，我帶你去一個地方先咧。有等陣有一個好好食嘅嘢㗎係，橫掂都係好緊。好緊啊！等陣我幫你教鬆啲。等陣等啊先，你係得㗎嘛係嘛？我未試過坐電單車㗎，其實。嚇！我係咪要攬住條腰啊？可以咁樣。好啦，好啦，拜拜，冇揸咁快啊，唔該。真係好驚啊，大佬。啊！